今日接待一班香港嘅老朋友金筷子李一象、廚神鮑魚意，究竟會碰撞出咩火花呢？大家拭目以待。老鼠班咁大條，人頭馬一開，好似自然來。關師傅係啦，就香港嘅名廚。阿勁姐咧東南亞名廚，我係國際友人嚇。唔係你係國際大師，國際友人嘅級數嚟到嘅刺身級。呢度咧，我梗係要介紹啲正嘢啦。包括嚟呢度，我呢個唔可以浪得虛名㗎嘛，呢啲推薦官啱唔啱啊？所以咧。過年食鮑魚要大盤菜啦，大盤菜啦，你睇啲溏心鮑，你睇啲遼參睇係啊，揾我哋嘅歐金喎，大師藍天鮑喎，你等陣，我攞隻大鮑魚你睇下。好嘢，好嘢，千金難買兩頭鮑。嗱，哇，犀利啦，嚇死我！幾多頭？370克啊，成隻手仔啊！即係500克兩隻就兩頭。好啊。係啊。嗱，我哋起咗鑊，起咗沙煲，豬咗之後咧，我哋要煮緊滾佢，等佢水乳交融嚇。心急食唔到靚鮑魚嚇，慢慢燜，慢慢嘆血。嗰啲芡點樣最靚咧？嗱，又要唔結，又要唔開水，嗱你睇下嗱，哇！嗱老鼠尾嗱啲嗱啲叫老鼠尾嗱。以鮑會友，以技交流，每一道菜都要用心製作，冇得馬虎。各位粉絲請食鮑魚。嗱，呢條老鼠斑差唔多3斤㗎，2斤幾㗎啦嚇。班中之王冇咩毛病，冇病就貴，要夠厚身㗎，身要靚，個嘴要囂啊，老鼠咁啊！呢條魚咧，我哋咧今日咧就唔蒸啦，打邊爐啦，要嚟做嚇。等啲大廚自己咧自己動手豐衣足食啊！咁大條老鼠斑，起肉搞掂。粉絲先食，我哋嗱要健康啲，多啲瓜啦嚇！哇，你睇下木瓜，樹上熟嘅呢啲全部呢個膠瓜場咧，離我呢度1200蚊。今日嘅主題金筷子品鑑會，就冇乜嘢，就係咧萬壽果浸雞、攤羊、老鼠斑、和牛，有啲老豆腐。今日咧粗粗啲食住先。呢個鮑魚咧，真係一拆落去，再切落去，你就會感受到乜嘢叫做溏心鮑、南廚重視鮑魚大王嘢。多謝啊！唔該。個鮑魚軟糯，正。今日咧好特別嘅老香港、老朋友、老廚師、老粵菜嚇。今日最緊要就係新年啊！係咯，鮑魚包羅萬有，包你高興。仲有2026包你有錢。